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豪。依家我係喺內環路嘅邊上嘅，往我哋南邊方向去咧，係去我哋白雲坑市場嘅方向。呢度去白雲坑市場咧係700米一個距離。往右手邊去咧係我哋抽場一個方向嘅。我哋呢度去到我哋天河商超去到我哋三和醫院都係2.7公里一個距離嘅，相對係比較近。咁我哋而家係喺裕隆名苑樓底下呢個公交站。係一條 M425嘅，係可以直接去到我哋沙田站呢個方向。我哋呢度去到沙田站咧，大概係20分鐘左右到就可以去噶啦。呢條路線咧，仲可以去到我啱先講嘅一個三和醫院，就係去我哋區政府天河商超個周邊。咁今日我哋睇嘅呢個裕隆名苑嘅小區咧，成個小區係有4棟組成嘅，總戶數咧係有翻500戶左右。沿河而建嘅一個小區。今日睇呢套房保養得非常之新淨，我哋而家可以跟住鏡頭上去睇一睇。我哋嚟到呢個單位嘅門口，2梯4戶嘅設計，門口咧係有一個鞋架位嘅，可以擺個鞋櫃嚟呢度。呢套咧係86.23個平方嘅大兩房。首先入門嘅左手邊啦，我哋係做咗一個訂製嘅到頂嘅一個置物櫃，下面可以擺。加埋上邊咧可以擺好多收納嘅一個空間，右邊咧係我哋餐廳嘅位置，可以擺翻張8人台都係夠空間嘅，而且咧都係做咗訂製嘅一個酒櫃啦，收納嘅空間咧係相當之足夠噶啦。睇完我哋餐廳咧，嚟到我哋客廳嘅位置，成個客廳咧，業主係將個陽台都封埋咗啦，成個客廳從門嘅進深到裏邊咧係有7.5米一個進深。我哋嘅開間都係有翻3.5米嘅，個洗手台、洗衣區係喺呢度，上面咧係有2、3架嘅空間。同時我哋呢個封咗窗啦，係睇園林嘅一個方向嘅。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河邊公園啦，即係落樓有小區園林，都有我哋一個河邊公園。而家我哋睇下另外嘅一個區域，酒架隔離咧係擺咗一個雪櫃位嘅，再過嚟係我哋廚房嘅一個空間。成個廚房係有翻4個平方一字形嘅操作台，同時咧係帶咗一個生活陽台。個業主咧就係將個洗衣機設喺呢個位置啦。簡單啲，衫褲咧係晾喺呢個位置嘅。我哋廚房埋邊咧都係做咗好多啲收納空間嘅。成個屋嘅空間處理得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係我哋衛生間，有翻4.1個平方洗手台、馬桶淋浴區。都係做咗一個隔定嘅處理，而且係帶窗嘅，個窗咧就係通啱先生活陽台嘅位置啦。呢個咧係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係有翻11.2個平方，1.8米嘅大床，埋邊係做到頂嘅一個衣櫃，同時咧係用咗一個奧的士嘅一個空調啦，都係家用嘅空調嘅。呢個飄窗咧係擺咗一個坐墊，平時坐喺度飲咖啡，睇睇小區園林，睇睇個河景。心情咧都係非常之舒暢嘅。我哋睇下另外嘅一個房間，成個呢套屋嘅保養咧係非常之新淨嘅，有9成新嘅一個保養。我哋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一個處理。呢個係第二個房間啦。呢個房咧就係冇嗰啲過渡噶啦。房間係兩別，做咗榻米訂製嘅，都係睇園林嘅一個方向。呢度咧係我哋一個電腦台啦、書台，上面咧一直到頂都係我哋訂製嘅一個衣櫃。我哋而家總結呢套房86.23個平方，業主咧係48萬可以出嘅。優缺點同大家分享下。第一個優點咧就係呢度去深圳沙田站或者去市場生活